真係㗎，真係㗎，真係㗎。唞唞先，靜一靜啊！靜一靜，靜一靜。啊，觀眾俾啲感覺佢哋啊！你開住啲片啊，俾人見你。如果你家姐頂唔順笑嘅，就直頭反喊啦。喺嗰度得唔得啊？喺嗰度得唔得啊？OK，係啊，分散投資。喂，又走晒咗。唔係你哋睇唔晒咯，咪？OK。而家已經係好近㗎啦。跟住咧，我成日都會等佢嘅。等我哋一齊翻屋企啦。日日都係咁。唔使跟你行。做乜日日都揾我啫？我冇朋友。我都咁細個。
拍實拍拍俾啲激死我係嘛？係咪你哋嚟㗎？係Angela 初頭係唔出聲㗎，係咪啊？做咗幾多年朋友啊？1年。你主動去接觸啊 Angela？真係喺啲咁嘅地方度同佢講㗎？唔係。咁初頭 Angela 冇朋友。有。咁點解？有啲以前小學嗰啲啊嘛。咁而家咧，即係跟嗰一年。而家有啊，補習㗎啦，我哋有補咯。而家跟住而家呢一年咧，即係你呢一個故事開始嗰陣時咧，好寂寞㗎。其實我覺得好似做錯咗咯，係咩啊？我其實成日揾嗰啲 friend 啊，即係冇時間俾自己咧，我就唔想出街啲咯，就自己一個人。我都試過咗。即係做錯咗嘅意思係呢？即係自己答錯咯。自己答錯。其實我有好多朋友咯，不過唔知點樣講。你哋唔係教譜嘅咩？知唔知自己想講咩㗎？我冇朋友啊！即係你而家講啊！你講俾我知，你想講咩？即係話即係成日都係同一齊，即係嘅時間。咁你話你啊，咁咧就會喺屋企喎，成日都即係就唔會自己一個人出去行嗰啲嘛。咁係咪你覺得係一個問題咁樣嘅話？我覺得一個人好悶啊，好寂寞啊，所以就。咁你怕唔怕一個人？好唔可以冇朋友嘅。我係咯，我都係。咁點解你要阿慧賢同你一齊做啊？呢一個先。慧賢嘅角色係乜嘢啊？呢個先裏邊，佢有幫到你啲乜嘢？但係我哋係諗住咧話成年都一齊㗎，跟住咧佢就話我唔可以成年一齊。跟住又獨立校，咩都要自己學校，好似係問人哋啊嘛。即係唔好太黏人。係啊。即係。其實你哋想表達嘅係呢樣嘢，咁慧賢有咩睇法啊？你覺得 Angela 點啊？我其實佢真係冇朋友係呢啲。佢話本身如果咧佢去嗰個地方，但係如果冇人陪咧，佢就會永遠唔去嗰個地方。咁你自己咧？你覺得唔應該咁樣？你覺得應該點啊？應該盡自己中意做啲乜，即係唔好因為人哋應該獨立啲咁樣，即係需要朋友係好嘅，但係唔係100% 嘅所有時間都要。咁而家點樣啊？你哋溝通過呢一樣嘢之後，有冇改善啊？我嗰陣時自己對大家樂咁話，我先覺得我想做呢個。哦，係即係近期嘅咁樣。即係成日都同朋友嗰啲就冇時間。所以想做呢個。幾好啊！呢個諗法喺你哋去食嘢也好，去沖緊涼也好，點樣都好嘅時候，任何時候突然之間會有啲諗法，然之後你會消化下佢，然之後諗下不如用呢一個主題嚟創作咯。咁樣就係你哋觀察生活、觀察自己，然之後再將佢化做創作嘅第一步。咁我好高興呢件事喺大家樂嘅時候發生㗎，即係至少你離開咗呢間學校都記得有呢一個答題啦，咁我令我好欣慰啦。咁我覺得個主題好好，係你哋初開始有少少亂啫，係嘛？咁阿慧賢都贊成呢樣嘢值得講㗎嘛，即係慧賢會比較獨立啲㗎嘛，喺你哋嘅關係裏邊。咁佢有冇改變啊？有，但係要慢慢咯。
good， 好 take your time， 慢慢嚟攞多啲時間慢慢，好好，我希望再 develop 嘅，遲啲再同你哋傾，多謝你哋。